加入10個人嘅途徑啊，呢一個咧係一個針對啱啱開始嘅朋友，又或者係之前咧遇到困難嘅朋友咧而設嘅。咁佢係有一個系統咁樣逐步去教你點樣去完成，增加你團隊咧10個或以上嘅成員，成為你第一批嘅成員嘅。咁啊，當你做到第一次，其實你就會識點樣做第二、第三、第 N 次啦，亦都可以幫助你嘅團隊，教佢哋點樣去重複你做嘅嘢。經營網絡營銷咧，心態係非常之重要㗎，亦都要配合行動策略嘅。呢度咧分為4個核心。第一咧就係從員工嘅心態轉變為企業家嘅心態。員工嘅心態係點樣？就係等 order 咯，等指示咯，返工就等出糧咯。咁用時間去換取金錢啦，為咗休息而工作。咁企業家嘅心態啱啱相反嘅，就會主動出擊啦。為結果而負責任啦，同埋為咗工作而休息嘅。記住有一點好重要，就係即使你係 part time 咁去兼顧呢一個網絡營銷啊，你都要將佢當係一個 full time 咁認真咁樣去對待。而你嗰份 full time job 咧，就相反就係要當佢係一個part time job 咁樣。點解要咁樣做？因為只有係咁樣做咧，你先可以真正咁樣睇到機會同埋潛在客戶，你條天線先係真正可以拉長而深入到嗰啲機會嗰度。第二個核心就係將網絡營銷視為專業嘅一個職業，唔好諗住呢一個係隨意玩下嘅副業，試下啦咁樣，是但啦咁樣。你一定要係好認真咁對待佢，因為佢係一個需要技能發展同埋專業訓練嘅一個職業道路嚟嘅。你係需要不斷學習、訓練、練習同埋係進步嘅。第三個核心就係你需要克服恐懼，重新定義乜嘢係銷售。你唔係喺度好 pushy 啊，或者係做咩推銷啊，做 sales 啊咁樣。其實咧，你係分享緊你嘅價值觀啦，你嘅解決問題嘅一個嘅能力啦，同埋提供一個方案俾你嘅朋友。當你遇到有人質疑你啊，唔信任你嘅時候，或者有自己嘅主見咧，你不妨咧可以咁講啊，我嘅導師啊，而家咧就賺緊呢個嘅數目啊，咁你覺得 O 唔 OK 啊？其實如果 OK 咧，不如你暫時將你自己諗嘅方法放喺一邊，跟足我導師嘅方法去做，照佢個例子去實行。當你至少賺到同佢一樣咁多錢嘅時候，咁佢哋嗰個已經係 proven 咗嘅生意模式入邊咧，可以再加上你有效嘅方法，加入你嘅意見。咁你覺得咁樣係咪好公平呢？以上嘅講法其實就係咧，對於一啲人咧係聽完一啲嘅 presentation 啦，或者你point 咗佢一啲 third party 嘅 tools 嘅時候，跟住佢有好多嘅 question 啊、質疑啊等等嘅時候咧，其實你都可以好禮貌咁樣話翻俾佢聽，因為我哋俾佢睇嘅嘢其實係一個係持之以恆已經 proven 咗證明有效嘅一個方案咯，而亦都係喺呢間公司呢個團隊係可以成功嘅。proven 咗嘅一個答案，而對方提供嘅意見咧，暫時我哋喺未得到有效嘅證實之前，我哋先跟咗個係有效嘅方法，然後再加上佢嘅一個好好嘅 ideas， 咁就非常之好啦。第4個部分咧，就係要堅定你嘅信念啊，呢個好緊要啊。對產品啦、團隊啦、公司啦，甚至乎係呢個商業模式咧，要有堅定不移嘅信念啊。唔好俾人哋咧，好似講兩講，跟住你就哇係喎咁，仲要問翻轉頭咁樣，佢咁講喎咁，你自己都冇信心，你點樣可以令到人哋有信心咧？咁同埋咧，要維持咧呢一個信念咧，係要長期咁成長，同埋要有動力嘅。並唔係話一下子你讀完聽完一次咁你就真係對產品團隊公司等等係有信心，係冇可能嘅事。你要不斷咁樣去持續去用產品聽公司嘅方向發展了解呢一間係咩公司你而家係準備參加或者已經係喺一個乜嘢嘅團隊，呢啲全部都係要時間嘅。要成功經營網絡營銷咧，持續嘅行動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關鍵嚟嘅。記住每日1% 嘅進步法則啦。咁你只要每日去執行你嘅計劃去檢討我哋叫做 plan do review 咁樣，其實不斷咁樣去做啦，唔好諗咁多啦。做完之後，跟住就檢討啦，檢討完再諗過修正過，然後跟住再做啦。咁如是者不停嘅循環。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持續嘅行動嚟㗎。咁另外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真係好重要啊！究竟你身邊想放啲乜嘢人喺你
身邊咧，我即係 we are the average of the 5 people we spend the most time with 啊嘛。咁所以你身邊同人相處嗰啲時間咧係好重要㗎。咁如果你放自己喺啲正面嘅環境，咁你咪會好正面咯。相反嘅，咁你就會變得比較負能量㗎啦。所以要保護自己，除咗要識用精油之外咧，仲要咧係讓自己唔好放喺呢啲負能量嘅環境嗰度。一遇到負能量咧，最好嗱嗱聲就掉頭去走啊！你唔好諗住去拯救地球。我哋咧甚少有人嘅能量咧，就算你幾高個能量都好咧，其實負能量咧真係好容易就拉低晒一個人嘅能量㗎啦。另外咧就係要善用我哋嘅工具，我哋團隊嘅資源。有好多人咧好中意自己咧就去答問題嘅，咁去解決自己朋友嘅問題。其實咧呢一個咧就有點反人性，因為人性咧就係傾向通常咧就唔係太相信自己認識嘅朋友，就反而相信一啲第三方嘅，無論係video 啊，或者係第三方嘅人啊，或者係書啊、物件等等咧，佢哋會傾向相信更多嘅。咁所以咧有啲乜嘢咧唔好用自己，除咗自己嘅 story 啦，或者自己嘅見證啦，咁其他一律嘅嘢咧，咁基本嘅嘢咁梗係可以講啦。但係如果深入少少嘅咁，基本上咧都係要用 third party tool，就係指去第二度。你嘅工作其實就只係一個 bridge。當你遇到有一啲人需要你幫忙嘅時候，其實你係話俾佢聽邊度有 resources， 就唔係你去提供一啲嘅答案俾佢咯。咁另外啦。當你想改變你現在嘅環境又好，或者係將來嘅結果都好，其實你所有嘢唔變一條直線，其實就只會係 repeat 你今日嘅結果，明天嘅結果亦都等於今日嘅結果，一年之後亦都等於你今日嘅結果。所以你要改變咧，所有嘢你就當下要改變。但係你想身邊嘅嘢改變，其實你首先要你嘅心態去改變，你自己要去改變，咁先係有用㗎。咁最後咧喺成個過程入邊咧，你必須要咧建立自己嘅自信，因為如果你都唔信自己，你點樣可以 expect 人哋去信任你呢？好啦，咁當你加入咗呢個事業之後，真係決定啦，要挑戰呢一個加入10個人。咁首先要做啲乜嘢呢？咁其實每一個人加入呢，最先咧一定要有一個好正確嘅加入嘅方式啊，就係 join the right way 啊。咁首先咧，你要對呢一份嘅事業作出承諾先，你真係要 make 個 decision。咁確保你有必須嘅工具啊，同埋你要知道邊一個係你可以聯繫嘅人啊等等，即係你要知道呢一啲基本嘅嘢嘅。咁第二啦，就係 platform 同埋 community 啊，你需要咧知道你自己係喺邊一個 platform， 你啲資源係點樣啊，公司嘅平台係點樣啊，然後跟住你自己會有自己嘅社交平台，因為你嘅社交平台就係等於建立你嗰個嘅門面嘅 branding 嚟嘅。咁如果你冇經營嘅，你就可能要重新再開始經營啦。咁如果你有經營開嘅，咁你想繼續經營嘅，亦都係開始要諗下你個門面你想俾啲乜嘢嘅資訊俾人，要好好真係去仔細去諗，就唔係求其隨意每日去分享一啲你日常生活嘅嘢，要有一啲計劃。咁而呢一方面咧，你亦都需要知道，你除咗你嘅介紹人之外啦，你嘅上線群啊，或者甚至乎你選定一個嘅 mentor 係邊一位啊咁樣，咁然後跟住就一路同佢商量住 plan 好你嘅計劃啦。咁之後啦，每個月嘅承諾啦，咁其實你都要知道每個月咧打開門其實係做生意嘅，所以咧學習咧我哋一定要邊學邊做。一路咧，好在咧，即係Young Living 咧係一個好簡單、好容易。其實你嘅所謂嘅 commitment 其實都係100 PV 咯，咁就已經包括咗好多傳統生意上嘅 headcount 啊、租金啊等等呢啲嘢啦。咁而嗰100 PV 唔係齋俾出去喎，仲要係你係有可以用產品啦，用好你嘅產品啦，好好學習啦嗰啲產品啦，同埋然後跟住即係去認真去收集下其他人嘅見證啊等等。咁另外仲有一樣咧就係好重要嘅，必須咧就係要打開你個 calendar，你個年歷、日歷、月歷，全部都要咧寫低究竟團隊入邊一啲重要嘅活動啦，公司嘅年會啦，或者係一啲可以譬如一啲 retreat 嘅日子啊、incentive trip 嘅日子啊等等呢啲基本嘅嘢，你必須要知道。同埋係團隊一啲嘅weekly 啊或者 monthly 嘅 meeting，你都必須要寫低佢。好，開始準備咧，我哋要 set up 我哋嘅 business 咧，其實就有啲 fundamental 嘅嘢啦，例如你建議就係一個 separate 嘅 bank account 啦，就唔好係一個 existing，你開一個新嘅，或者係準備一個只係出呢一個 Young Living 嘅 commission 嘅一個 account 啦。另外就係可能有需要的話啦，尤其是喺外國啦，就一個 credit card 啦，亦都係 attach 住呢一個separate bank account 啦。跟住如果你冇諗住係以個人身份，即係就咁 BP 去做的話，想係用一個 business 啊，享受呢個稅務優惠等等咧，你亦都要自己攞個 business license 啊，類似呢啲嘢啦。
limited company 等等啦，咁啊請諮詢你嘅 accountant 或者 tax advisor 等等啦，需要有 bookkeeper 就 bookkeeper。但係我都會建議啦，一開始先由自己個人BP brand partner 開始先嘅，咁啊省卻你好多嘅問題，同埋咧好多人就係如果事情複雜咗之後咧，佢就會覺得哇我好煩搞呢啲嘢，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先由 brand partner 開始。但係如果你已經係 run 咗一段時間，真係現在想重新kickstart 呢一個嘅 business 的話咧，我都會建議頭先所講嘅嘢咧，你都可以去做嘅，特別你係喺外國的話。咁啊另外啦，因為呢個係一個 work from home 嘅 business， 咁啊一定要自己喺屋企度咧揾一個 workspace 啦。咁啊嗰個 workspace 咧就係真係你要。即係如果你坐咗喺度，就當係返工，當係要經營㗎啦，就唔好今日坐呢度，第二日坐另外一張台，跟住有陣時喺房咁就唔好 fix 咗一個地點咧。咁等你有一個儀式感，就係我一坐喺度我就返工㗎啦。咁啊另外咧，記住 your calendar is your boss 啊，你嗰個嘅日曆、月曆啦、年曆啦，必須要咧係填滿晒佢啦。正如頭先所講，咁啊任何嘅 activities 工作上嘅 activities 寫低佢，千祈唔好靠自己去記。如果你話我每一日只能夠係抽到半個鐘唔緊要，就每一日分2個時段，你都唔需要淨係坐喺度半個鐘，你可以分15分鐘嘅一個 interval。譬如你係得半個鐘嘅，咁你咪2節咯，分15分鐘15分鐘。如果你話有2個鐘嘅，分8次嘅，咁係非常非常之好㗎啦，已經係。咁啊將佢全部斬件，你唔好諗住要坐定2個鐘，日日或者係隔日係好難嘅。我寧願咧你係每一日 fix 咗係 OK 2節嘅15分鐘或者4節嘅15分鐘，但係要每日持之以恆去做，去take 呢一個 compound effect 複合嘅一個嘅好處啊。咁都好過我1個星期一坐半日，咁係冇咁好嘅嚇。咁啊另外啦，一定要啦，雖然你要有 boss 嗰個嘅心態，但係你一開始嘅時候，你需要當自己係一個員工嘅心態先嘅。員工嘅行為應該咁講 ，boss 嘅心態，員工嘅行為。員工嘅行為就係你要分身。boss 話叫你做乜坐定15分鐘2節嘅咁樣，1點鐘一次，跟住5點鐘一次，咁你就係 fix 咗就係咁啦。你老細叫你點做，你就要妥妥當當去做好佢，要將呢件事做好佢嘅，就唔係話得過且過求其。因為如果自己係自己嘅 own boss，呢一個係最難 discipline 係一個好難嘅一件事嚟嘅。但係如果你想經營得好咧，要成功喺呢一度咧，你必須要做好呢一件事嘅。咁啊，另外就係個基本獎勵計劃啦，你要知道一啲 fundamental， 千祈唔好諗住去要好了解佢。好老實咧，我都係好後期先了解到嘅，但係我係從來冇花過呢個時間，真係好認真喺早階段嘅時候，喺我成為呢個 diamond 之前，其實我真係冇了解過呢個 plan， 因為唔重要啊。因為你自然出呢一個嘅 commission 嘅時候，你就自然會知㗎啦。喺你未做到嘅時候，你去想像一啲未來發生嘅嘢，其實真係冇咁嘅需要，你浪費咗好多15分鐘嘅時間咯。咁啊，相反你要知道係簡單嘅一件事，就係你嗰個 comp plan 入邊邊一個 rank 係屬於一個 core rank， 呢個就係最基本要知嘅。舉個例喺 Young Living 入邊咧。基本上咧係 executive 就係一個好 core 嘅 rank 嚟嘅，咁甚至乎有啲團隊都會覺得係 senior star 就已經係好 core 㗎啦。重點就係咧呢一個 core rank 係可以讓你咧每個月可以有大約300至500蚊嘅美金嘅收入嘅，因為呢一個嘅收入咧已經係一個幾唔錯嘅收入，足以維持到自己去享用產品啦，同埋亦都係有 buffer 位咧係可以再 reinvest 翻喺呢一個嘅呢一個嘅 network marketing 入邊去繼續 develop 去發展嘅。咁啊，另外第二樣嘢咧就要知道咧，你就喺呢一個comp plan 入邊咧，一個人咧係冇辦法成事嘅，你點都要有翻10個8個。所以咧，我哋咧個 target 第一個 target 就係要建立一個10人或以上嘅團隊啦。另外當然你要知道啦，就係如果你每加入一個新朋友，成功加入一個新朋友嘅時候，究竟咧會有幾多嘅 thank you money 可以去翻你嗰度啦？因為你都要話翻俾嗰啲感興趣嘅人聽，究竟佢哋係實在可以做到啲乜，攞到啲乜嘅。咁啊，另外當然最後就係 in the long run 長遠嚟講又可以獲到啲乜嘢。咁而呢一個如果數字的話咧，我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咧，除咗 comp plan 之外咧，我更推薦大家去睇個 income disclosure。其實我以前咧係從來都只係攤個 income disclosure 俾一啲有興趣嘅朋友去問佢哋，你覺得邊一個嘅收入係你覺得 OK 啊？然後跟住問翻佢哋，你覺得要攞呢個收入，你究竟要投放幾多時間？你願意投放幾多時間？係咁樣傾落去嘅，就冇講過 comp plan 嘅，我基本上係。
好啦，當你有一個準備嘅概念啦，呢一個基本概念之後咧，咁啊請你開始做下 warm up 啦。warm up 嘅意思咧，唔係叫你去簽人啊，或者去介紹啊等等，全部都唔係。warm up 嘅意思咧，純粹你知道咗呢啲嘢啦，但係你行出去面對人嘅時候咧，你嘅目的咧就只係同人去傾偈，你只要係要去開口同人去分享你日常生活，純粹係建立一個友誼，就並唔係去分享產品、分享事業，完全唔係。唔好諗咁多，諗多咗啦。一開始嘅時候 warm up 唔需要分享任何 Young Living 嘅嘢，只需要分享可能你自己嘅價值觀啊、你嘅家庭生活啊，然後跟住你分享完，當然就你會 expect 輪到對方分享啦，係咪？咁啊跟住聽下對方嘅家庭啊，聽下佢嘅生活啊，聽下佢近排有啲咩嘅牢騷啊等等，記住喺度，然後跟住寫低佢，咁就 OK㗎啦。千祈唔使講咁多，亦都唔好做太多。warm up 嘅階段就係咁樣咁簡單。頭嗰幾日 warm up 嘅階段，甚至乎你決定想長少少時間，3日5日都冇問題嘅。咁當你咧開始熟習咗，覺得你有信心開始講多少少分享 product 嘅時候咧，咁其實亦都唔好刻意，唔好諗住要去 sell 人哋嘢。你只不過真係純粹好似係食完一間餐廳或者睇完一套戲，覺得好正，去介紹個人，就係即係話俾人聽，都唔係去介紹，話俾人聽。咁但係大前提咧，如果你冇用產品咧，你係好難做到呢一點嘅。所以點解咁多人咧就係覺得開唔到口，就係因為其實每一日你哋都冇搽精油啊，或者都冇食營養產品啊。你可能支牙膏都唔係用緊 Young Living 嘅，你沖涼啊、洗手啊、清潔都唔係用 Young Living 嘅產品，咁你點樣去講咧？講唔到。咁所以大前提呢一個就算 warm up 個階段咧，你都係需要開始咧成為產品嘅代言人先嘅。咁啊，首先第一樣就係用好你個產品。咩叫用好咧？就係當嗰個產品用。咁佢有一個嘅你 expect 某一啲嘅 claims 啊、results 啊，會有啲咩效果？你用唔到咁嘅效果咧，請你去 find out 點解，去問你團隊嘅人，去問星期四我哋 clarity meeting 去睇 education，任何嘅 resources 都可以去參考。咁啊當然啦，大前提如果你唔係新加入的話咧，咁請你就真係先自己去睇咗呢一啲嘅資訊，跟住真係冇答案嘅時候先去 clarity meeting 或者去問團隊嘅人，咁就尊重大家嘅時間。咁啊所以成為你嘅產品啊，你將即係你代言嘅產品啊嘅粉絲啦，咁啊你就自自然然咧就會不斷日日咁樣咧去儲存你嘅見證啦，同埋你用唔到應有嘅效果唔緊要嘅，因為你係咁，將來你遇到嘅人都可以係咁，而你有呢個咁樣嘅經驗咧，你係可以同佢分享，咁你就自然覺得哇，原來越最多困難，最初遇到多啲嘅困難咧，你係更加容易去解答將來你身邊團隊嘅人啊、朋友啊嘅問題嘅，你會發現係。咁啊，另外啦，就係當如果你要講自己嘅故事嘅時候咧，有個少少嘅分享嘅，咁基本上咧就係要講一啲，你過去點啊？譬如以前我煮飯嘅時候咧，經常做家庭主婦，一係辣親啊，一係淥親啊，一係燙親係咪？咁以前咧就係冇啲咩，最多就係要擺定支燙傷膏啊咁樣放喺個廚房度，但係又唔會成日有噶嘛，呢啲即係一年都可能唔會用到一支嘅咁樣，過期又唔知用好定點。咁但係自從認識精油咧就唔一樣啦，因為我哋精油冇過期啦，同埋咧 Lavender 精油咧係好萬用啦，除咗燙傷啊、淥親啊、煎親、彈親啊、油淥到啊咁好多嘅情況咧都可以用到佢，所以就唔會話怕唔放喺度只係得一個用途，因為佢好多用途啦。咁所以咧我發現咗呢樣好工具之後咧，咁喺未來咧我都係我啲女個廚房，我啲朋友嘅廚房咧，我成日去親我都見到人哋嘅廚房就會咧同人講咧，你一定要有呢一支油，呢支油你好似當買保險咁，你首先好難用唔到嘅，就算唔用的話，你放喺度咧又冇 expiry date， 永遠都唔過期。萬一有事嘅時候，你會好感謝我介紹你用呢一支，放一支薰衣草精油喺度，所以類似咁樣嘅故事啦。咁每個人有自己嘅故事，咁你自己諗一諗，究竟你個故事係啲乜嘢咯喎？咁故事有好多種嘅，你可以係舉例你自己嘅個人故事啦，你入會嗰陣時嘅故事啦，你嘅第一個嘅失敗跟住變成功嘅故事等等，你準備好多呢啲故事，每一日諗一個你自己嘅故事，寫低佢。咁有需要嘅時候講完之後，你覺得咦唔係幾好喎，咁樣講對方個反應俾你，咁你就當學習，然後跟住翻去 go back to 你嘅 notes 去改你個故事，修正佢，修到有一日你係朗朗上口無敵㗎啦，嗰個故事就係。所以好多人聽我講我一開始嘅時候我 stress away 個故事，我都講咗真係10年啦，已經好流利啦，已經最初並唔係咁流利㗎，亦都可以現在好精準。你想我講1分鐘，我可以講到1分鐘；你想我講3分鐘，我可以講3分鐘；5分鐘可以5分鐘，半個鐘都可以。咁其實就係呢啲熟能生巧，冇任何嘅
特別之處，每一個人都可以講到嘅，但係一定要 practice，一定要係講咗修正，再講再修正。好啦，當你有個故事嘅概念啦，寫低個 draft 嘅時候，要 practice 嘅時候啦，咁你可以揾一啲朋友去幫你去 practice。咁揾一啲3、5知己好 close 嘅朋友啊、屋企人啊、等等啦，同佢哋講啦，我而家咧就要做一個咁樣嘅 program 啊，咁我咧當中咧我就要成日都要講我嘅 story，你可唔可以聽我講一次，然後跟住俾啲意見我啊，咁樣諸如此類啦。咁然後跟住到你真係收到意見啊，咁當然啦，如果佢哋你覺得係成熟嘅時候，你可以請佢哋支持你啦，咁樣咁直情可以咁你會唔會支持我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未得，我未 ready，唔緊要嘅，咁可以再當你 ready 嘅時候先開口都冇問題。咁但係咧，你亦都需要咧，真係咧去揾一啲除咗好朋友之外，係揾幾個2、3個，例如可能好錫你嘅老闆啊，好錫你嘅父母啊，或者好錫你嘅子女啊等等啦，你嘅死黨啊咁樣，你就真係要同佢講啦，即係好似等於我開間餐廳，喂，你真係嚟幫襯下啦，咁樣嚟支持下啦，係咪？咁都係一樣啦，就係我而家要做呢一樣嘢啊，支持下啦，因為真係好好用㗎。你唔係叫佢哋即係攞錢去俾你就咁支持你啊嘛，唔係掉落鹹水海啊嘛，而係佢哋真係都係會有一個 product 去俾翻佢哋，你亦都係一定會教曉佢哋點用㗎嘛。咁好老實咧，其實係個性價比非常之高㗎。你好似就算燕梳，你都係希望買完之後唔想用㗎嘛，係咪？冇人話希望買燕梳，然後跟住希望佢賠錢嘅。咁但係精油就係其實。就算你唔用，你只要用第一次，你就真係已經係你好感謝，即係對方介紹你嗰個人。如果你真係識用，你日日都用，你個生活就已經好不一樣，你個能量已經好不一樣，去咗第二個境界。所以咧，呢啲係真係橫諗掂諗都唔會係一個即係要揾朋友棍啊嘅一件事，全部都係一啲真係你真心認同呢一個係一個好產品，你係加入咗一個好嘅團隊，呢一間係一個好嘅公司嚟嘅，咁而你係真係誠心推介俾你嘅好朋友嘅係。除咗一啲好 close 嘅朋友啊、親朋戚友之外咧，啲老死啊、best friend 啊嗰啲啦，老闆好錫你嘅老闆啊等等，咁其實其他人咧，大部分咧，我哋嘅潛在嘅客戶啦，都應該係我哋嘅 warm market 嚟嘅。咁我哋就唔做 cold market，cold market 咧係 sales 先做嘅嘢嚟嘅。咁因為我哋唔係 sales，我哋唔會 position 自己係 sales，我哋係一個即係 solution provider 啦，我哋提供答案啦，或者係一個 bridge 啦，去連接一個將啲人連接到一個 solution 度啦，又或者係做 consultant 俾意見嘅。咁喺關係冇建立嘅時候咧，係做唔到嘅呢啲嘢。所以就算係新相識嘅朋友，我哋都要將嗰個新相識嘅人去 build relationship 建立關係，然後變為一個 warm market 嘅prospect 嘅。咁有啲呢個係必要嘅條件啦。另外就係都要有啲基礎，就係你唔好乜都係攤晒出嚟，毫無保留將所有例如個 product 啊，或者間公司啊，又或者係源源不絕將所有好似成個 lecture 咁樣咧，去俾人去聽。對方咧其實喺冇需求之下咧，你講咁多就正正係一個 sales 嘅行為。所以我哋要做咧，其實就係要保留一啲嘅好多嘅嘅。首先我哋唔好講咁多啦，我哋聽多啲啦，講少少啦，要吸引對方去問你問題啦。咁你當你喺言談過程中，你揾到對方嗰個嘅需求啊，或者係佢嘅痛點嘅時候，咁你先提供你嘅solution 啊，或者係提供你嘅一個 third party 嘅 tool 啊，邀請佢去睇下啦。例如嚟緊都有一個咁樣嘅 workshop 啊，嚟緊我會同見下邊個啊，咁佢應該會幫到你，你有冇興趣去見下？不如我哋一齊去見啦。咁又或者我有條咁樣嘅片啊，好正，可以答到你呢個嘅問題，提供呢個答案啊。不如我哋咩啦？睇呢條片啦，好唔好啊？等等，要係去 point to 一個 third party，就唔好自己做一個 expert 嘅。咁緊記咧，任何情況之下，你個 conversation 咧，其實係唔可以係終止嘅。就算你OK 啊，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下次再見啦咁樣，你係要留尾巴㗎。咁而且亦都要 follow up 嘅。咁follow up 咧，你唔好半年啊、1年之後先嚟 follow up 喎。譬如之前嗰日講完嘅嘢咧，咁譬如見完面咁啦，影相係一個好好嘅follow up 嚟嘅。咁你就影完張相，然後跟住可能即日稍後時間 send 翻張相啊，多謝翻佢啊，即係非常之愉快啊，即係下次再點啊咁樣，即係鋪定呢啲路。咁當然唔係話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就唔使咁樣，呢啲 too aggressive。咁而係留有一條尾巴，咁亦都係讓對方記得影咗相，記得你係邊個。咁加深個印象，尤其是當喺言語間嘅時候，有啲感動位嘅時候咧，你記到啊，寫翻低，例如佢嘅家庭狀況啊，特別係佢小朋友，尤其是媽媽咧，
係最緊張小朋友。咁你記低佢個小朋友，例如佢係一個仔一個女，幾多歲，讀緊咩年班等等，個小朋友中意啲乜等等咧。如果你喺下一次見面或者喺言談間咧，露到少少風聲，係讓佢知道你記得呢一樣嘢，你關心佢嘅小朋友或者關心佢自己concern 嘅問題咧，咁係超級加分㗎。咁你嗰個嘅關係咧係會標得好好㗎。咁啊，當關係好嘅時候咧，其實你講咩都可以，但係關係未有嘅時候，你幾多嘅資訊其實都係 sales，就係咁簡單嘅道理。咁啊，另外啦。當你喺啱啱開始起步做呢樣嘢嘅時候咧，有個關鍵就係唔好向高難度挑戰。例如原來阿李嘉誠或者係你個大廈嘅主席啊，你走去揾佢就唔好咁，你先向一啲咧可以傾到偈嘅，你個關係同佢係好嗰啲人去先試下個水溫先。咁因為我哋係需要學習嗰個溝通技巧，因為其實有好多人係唔識講嘢，有好多人咧講嘢係自己閂後門，自己閂咗自己對門，講好多即係一啲低能量嘅説話，同埋亦都係開口夾着你，好老實。咁所以我哋真係必須要大量去同人去溝通，咁問多啲嘢，虛心多啲，唔好諗住要做呢一個嘅 program 啊、聽 recruit 啊，或者係要做 Young Living 啊，或者要咩，唔好諗呢樣，先諗下你自己有啲乜嘢係要補先。如果你講嘢唔叻嘅，你就去學講嘢啦，唔係話叫你報課程，實在啲係啊 plan do 跟住 review 啊嘛，直情啊見一個問一個，見一個問一個，可唔可以問下你咧？點樣可以講説話咧？個技巧係好啲，或者你可唔可以俾少少 tips 我？你係中意聽人哋咧係點樣講嘢？人哋點樣講嘢會令你舒服？多啲去問一啲呢啲請教嘅問題，好多人係願意去分享呢啲嘢嘅。又例如想問下你可唔可以咧？你而家有冇用 AI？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係用咩 AI 工具？純粹係一個你想請教別人嘅一個 topics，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好好打開話題、好好建立關係嘅一個嘅 strategy。如果喺招募方面你已經係老手啊，唔係新手啊，咁你咧嘅目的咧就係要協助你團隊嘅人去幫佢哋加入新朋友啦。咁有3樣嘢咧係盡快做咧就可以幫到你個團隊嘅新朋友咧係更加容易上手同建立信心嘅。第一就係咧可以快速咁樣，當佢決定要做呢件事嘅時候，48小時之內就已經可以幫到佢咧加入一個新嘅朋友。呢個點樣做咧？其實就係可以請個你團隊嘅朋友啦，去介紹佢嘅朋友，例如佢嘅死黨啊等等啊，一齊食個飯啊，傾下偈啊咁樣。總之有個原因去介紹你去俾佢認識，然後跟住喺嗰個過程當中點都要有半個鐘飲杯咖啡或者食個晏，咁然後跟住咧你就盡快去揾對方嘅痛點啊，對方嘅需求啊，咁然後跟住你就幫你嘅團隊嘅成員咧盡快就加入呢位新嘅朋友。咁第二就協助你團隊嘅啱啱起步嘅朋友咧，就係去 post 佢哋嘅第一次嘅文章啦，去建立佢哋自己嗰個嘅 brand 啦，俾意見佢哋啦。好多時咧啲人犯嘅錯誤就係一係寫得太長，一係咧就係冇一個重點要表達。咁通常咧最好嘅文章咧，其實就係一係有娛樂性啦，一係就可以有 inspiration 啦，令到人哋叮一聲去諗嘢啦，一係就係提供資訊，而嗰個資訊唔係講緊係你賣嗰個產品嘅資訊，可能係即係一啲解決好多人嘅嚟緊有一個新嘅巴士路線啊等等啊咁樣，即係又唔係叫你去真係去做個專員啊 reporter 去講，只不過係原來嚟緊就咁，即係一兩句就 OK 嘅，簡單引起人哋個注意。咁最好就係咧個文章咧係定位翻咧係我突然間咧都係人生即係要下一個決定，我係好贊成咧有一啲人係下決定去喺個文章嗰度 post 出嚟嘅。咁因為呢一樣嘢咧就係會令到喺中途只要有10%、20%、30% 嘅時候有少少想放棄嘅時候咧，但係自己又 post 過個承諾出嚟嘅時候咧，咁係會容易啲令到呢啲嘅朋友咧冇咁容易去放棄嘅。咁但係如果即係成日都唔聲嗰啲咧，其實就好容易放棄啦，因為放棄咗冇人知，開始咗又冇人知啊嘛。咁另外咧就係一定要坐低幫你嘅團隊嘅新會員啦或者係決定要發展嘅呢一個新起步者啦，就去真係去建立佢哋個 inventory，就係即係佢哋個 contact list，咁就去協助佢去做呢個 contact list。BHBL 咧就有個3環系統，第一環咧其實就係着重喺教育嗰方面嘅，咁不斷咁樣教育，咁我哋亦都係一樣啦。我哋接受咗 BHBL 個教育之後啦，學識咗例如產品嘅教育啊，或者係經營嘅教育之後咧，咁我哋不斷去重複呢一個第一環。當我哋有信心啦，想去進入第2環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己對自己有信心啦，因為覺得呢個產品真係好唔錯喎，呢個團隊又好好喎，呢間公司又係好好喎，我好中意嘅喎。咁喺呢個時候咧，咁你就會自然咧個信心
心會提升啦，然後跟住你就覺得可以同人去分享啦。咁你越同人分享得多，碰釘又碰得多啦，又會接受到即係其他人俾你嘅意見，你會更加進步啦。如是者一路咁 plan do review 啦，咁樣不斷去行動，不斷去修正啦，又再行動又修正啦，咁你就會個第二環就會係咁啟動啦。當你個第二環啟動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個團隊咧都唔會話真係好大極有限嘅，因為畢竟咧其實 network marketing 嘅重心個核心咧，其實就係喺呢一個複製嗰個威力上邊。咁當然network marketing 嘅重點啦，尤其是係 BHBL team 啦，我哋個核心其實係喺分享，透過分享宣揚愛同正能量啦，等我哋嘅會員獲得健康快樂同豐盛人生啦。我哋着重嘅係教育啦，以教育為基礎。咁但係以network marketing 嚟計咧，佢哋個重點就係喺嗰個複製嘅威力嗰個能量嗰度，因為你複製咧。舉例今次咁樣要加入10個新會員啦，壯大你個團隊啦，或者開始建立你個團隊啦。你識做咗第一次之後咧，咁其實你就會識做第二次㗎啦。咁你做多幾次嘅時候，你個團隊咧有一個大少少嘅基礎嘅時候，咁你就會再協助你下邊嘅人等佢複製你做嘅嘢咧，佢哋亦都識幫自己咁樣做，亦都識教下邊嘅人去做咧。慢慢地咧，只係時間咧，咁就會可以證明到咧呢一個系統咧就係 work 㗎啦。咁其實咧，我哋呢一啲系統啦，即係複製嘅系統啊，BHBL 3環系統啦，我哋叫，其實咧係已經係證實咗係 work 啦。咁重點就係究竟個人有冇去堅持去做咧？你有冇係有一團火，決定真係要去做，然後謙虛地滿懷感恩，每天學習，每天進步咧？跟住遇到任何困難嘅時候，知道呢一個係一個挑戰，會繼續去堅持，無論發生咩事 ，no matter what，你都會堅持繼續，直至到你完成達到你嘅目的咧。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咁另外就係想行得舒服啲，就係或者你點樣去 identify 你團隊入邊咩人適合去做呢樣嘢咧？就係當對方咧就係下定決心願意去做，亦都係願意去學習嘅。咁其實呢啲人咧當然大前提重要就係佢要有一個善良嘅心啦，亦都係需要懂得感恩啦。咁其實呢啲人係一個好好嘅人嘅去做呢一件事咯，因為 Young Living 其實係一個好美好嘅事，創辦人做嘅嘢出嚟亦都係個原意非常之好。BHBL 都係一樣，咁我哋本身嗰個嘅mission 亦都係非常之好，咁所以我哋需要一啲好人去做呢啲好事。無論你係新手老手咧，其實我哋都要定期咧去加入10個新朋友喺我哋嘅團隊嘅，因為 network marketing 咧其實就係需要做呢一樣嘢嘅。咁希望大家就下定決心啦，保持一團火，跟住大家齊齊向住呢一個 program 嘅最終目標，係呢個 program 嘅最終目標啊！當你咧識咗幫自己嘅時候咧，做第一次，你自然識幫自己做第二次，亦都識幫你團隊下邊嘅人去幫佢哋做佢哋嘅第一次嘅。